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上次拍完天字碼頭，好多人都對水上茶居感興趣喎。咁今日就帶大家遊珠江食水上茶居啊 ！Go go go！ 呢部就我哋陣間要上嘅船啦，而呢度就係白鵝潭藝術中心碼頭，旁邊呢就係白鵝潭大灣區藝術中心。最近嘅地站呢係1號線或者11號線芳村站，步行950米。白鵝潭大灣區藝術中心嘅外形係一部船。係由廣東美術館、廣東非物質文化遺產館、廣東文學館組成，所以又叫做三館合一。之前呢期影片有詳細介紹過，仲拍攝咗呢度嘅開幕式。成個藝術中心都係免費開放㗎，不過就要預約。如果大家想嚟睇下，就可以喺微信公眾號搜索白鵝潭大灣區藝術中心預約，小程序。裏面就可以選擇你要參觀嘅館。如果港澳台或者海外嘅觀眾就冇得預約咯，只可以帶住你嘅護照嚟到現場呢度登記參觀。大家可以去水上茶居飲完茶，珠江日遊之後過嚟白鵝潭大灣區藝術中心參觀一下。水上茶居上船嘅碼頭就喺旁邊，非常之近啊！除咗白鵝潭藝術中心碼頭之外，仲可以響黃沙碼頭或者天字碼頭上船。想預約嘅觀眾呢，可以去微信公眾號遇見珠水，點擊水上茶居，裏面就可以選擇上船嘅碼頭同時間啦。除咗天字碼頭得1班船之外，黃沙同藝術中心每日係有2班船㗎。不過呢，就要注意，係要提前20分鐘嚟碼頭攞上船嘅號碼㗎。冇微信嘅觀眾呢，其實都可以電話預約嘅。電話號碼我會放到頂置評論裏面。喺碼頭嘅左邊就係水上茶居嘅候船室啦。呢個入去咧係有空調嘆㗎，夠鐘就可以上船啦。咁如果係預約嘅話咧，佢會俾張飛仔你嘅。咁一般咧係9點半預約，一定要到9點45分開船。但係如果人少嘅話咧，係會等到10點鐘之前開船㗎。所以行程安排咧就唔好太過緊啦，留少少時間俾每一個景點走盞啦。嗱，呢部咧就係南海神號啦。上船之前咧係要安檢嘅，安檢完之後咧就係有次序咁樣上船，咁小心一下行嘅路啦，因為話晒係真係船嚟㗎。呢部就係南海神號，係珠江遊最豪華嘅船，係響06年嘅時候專門為咗迎接瑞典哥德堡號仿古商船重返廣州，用嚟引航而專門建造嘅仿古龍船。外形綜合咗港式帆船同明清官船嘅特徵，其實係有帆㗎，不過依家就冇動起身，動咗起身就過唔到橋窿啦。船頭裝飾咗2個龍頭，側面嘅花格、門窗同外觀設計都好有中國傳統古建築嘅特徵。船兩邊突出嚟嘅尾樓呢，就係典型嘅廣式帆船特徵。廣式帆船其實仲有一個好容易區別嘅特徵㗎。不過我哋就睇唔到啦，就係船底嘅舵葉啊，係多孔舵，上邊有好多菱形嘅窿㗎。優點係船遇到急流嘅時候，可以通過舵孔排水，令到船隻回轉性好，操縱方便靈活。船上面嘅廚房呢，係由廣州酒家管理㗎，茶位係20蚊，其實呢就相當於船票，所以呢會貴少少，可以理解嘅。我滿晒咧係有100幾人㗎，有人引路嘅，而且啲服務員全部都係講粵語㗎。好嘅，唔該。就係就餐環境啦，有非常之大嘅大圓台啊，同埋有細細啲嘅台啊，啱2個人到6個人食嘅。我哋坐嘅咧就係細台啦，2個人，窗邊位可以睇到呢個風景。今次食嘅呢個套餐咧係價值78蚊㗎，就包含咗2個人嘅船票同埋2個人嘅茶位啊，非常之抵啊！一共咧係有4款點心嘅，分別咧就有脆皮鮮蝦紅米腸、至尊蠔汁叉燒包、清香半糖馬蹄糕同埋上湯灼糖菜心，包咗2人嘅船票同埋2人嘅茶位。不過咧佢就有使用時間嘅限制，只限於早茶時嘅啫，係可以喺美團上面買㗎，為到人均39蚊咋，又可以食又可以遊船啦。睇菜單啦，首先睇咗個點心價格啦，最平咧係開心點22蚊，最貴咧係愛心點68蚊。咁大廳茶位咧係20蚊一位嘅，細路仔咧唔過米2係唔使收茶位嘅，其他嘅加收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睇，我嚟睇睇有咩點心先啦。隔離啲點心好靚啊，
首先係一個獨領風騷啊，有個御膳龍嘅128蚊一份，包含咗好多款點心啊，係類似拼盤嘅。之後咧就有鮑魚塔勒、榴蓮酥、叉燒包、薩琪瑪、拿破崙、步步高，亦都係一個點心拼盤啦。一共咧係有8款點心嘅，價值88蚊嘅。咁有呢腸粉、牛肉腸啦、豬肉腸啦，同埋紅米腸嘅。為食世界咧就有好多嘅糕啊，有芋頭糕啦、蘿蔔糕啦、馬蹄糕啦、棗黃糕啦、灼生菜啊、灼菜心啊，都喺呢個欄目度嘅。咁仲有油炸鬼啊、春卷啊、手抓餅啊，咁好多點心咧係有配圖㗎，淨係睇張圖咧就全部都好靚、好吸引㗎。風味美食咧就係炒菜類啦，有沙薑花螺啊78蚊，胡鬚雞88蚊半隻，大蝦88蚊一份，浸雞腳就係點心類嘅。咁仲有個炒麵啊、牛腩煲啊、乳鴿啊，都幾多選擇㗎。除咗呢頁之外咧，仲有一版嘅。呢版咧，首先睇咗個全城系列啊，就佢呢度嘅特色點心啊，有叉燒包、水靈角、瀨粉、艇仔粥、皮蛋瘦肉粥、紫米粽、雙黃粽、蘿蔔牛雜、豬腳薑。精彩萬千咧，就係蒸類點心啦。咁有牛仔骨啦、金錢肚、蒸鳳爪、蒸排骨、馬拉糕、紅棗包、燒賣、水晶餃、火龍果蝦餃、牛肉球、糯米雞，同埋一個乘風破浪，亦都係點心拼盤啦。一共咧係有8款嘅，價值108蚊，係一部船嘅造型，好好睇啊！甜品方面咧係有2款，兩款個樣咧都好靚嘅，都係象形點心。一個咧係小蠻腰，另外一個咧就係一隻熊貓嚟嘅，非常之可愛啊！咁呢度嘅點心咧係可以單點，亦都可以好似我哋咁樣食套餐嘅。呢度茶位咧就要20蚊㗎，所以78蚊就可以包埋茶位同埋船票，有4款點心食，真係好抵啊！為到人均39蚊咋。灼生菜最先上嚟嘅係佢啊，份量係好大嘅，放咗2條紅椒做裝飾，哇！難得我食菜啊！油面下邊有啲豉油。聞上去咧都吸引㗎，試一試啊！好大條生菜，新鮮咯，灼生菜嘅味道冇咩問題。豉油咧係調配過嘅，少少地嘅甜味，就普通嘅灼生菜咯。因為呢度嘅點心咧其實都係預製嘅。係攞上船再煮翻熱嘅，所以就唔好對點心嘅質量有太高嘅期待啦。就當39蚊係船票啊，4款點心只不過係配角。咁咧除咗生菜之外，其他嗰幾款咧都上齊嚟㗎啦。一共咧就4款點心㗎。咁啊，我哋逐樣試一試啊！清香半糖馬蹄糕，一份咧係有6件嘅，咁個樣咧都可以喎。起碼我見到有好多好多嘅馬蹄啊，咁係有擺盤嘅，做咗裝飾都幾好睇㗎。睇睇呢個馬蹄糕嘅質量啦。兩面煎過嘅，側面咧就冇煎，但係半透明咁樣睇得到入邊嘅馬蹄啊，真係好多馬蹄啊！啲點心上嚟咧都幾新鮮㗎，熱辣辣㗎。好熱啊！佢馬蹄糕做得唔錯喎，個口感咧幾好㗎，好清爽㗎，冇咩粉感㗎。用嘅馬蹄咧夠晒多，夠晒爽口。就係調味稍微甜咗少少咯，不過係清甜，唔係話死甜嘅。口感嘅話咧，唯一問題係煎嗰度啊，有種明顯嘅韌嘅感覺啊，不過係少少啫。呢度嘅馬蹄糕咧已經好過好多嘅酒樓啦。佢裏邊咧仲放咗桂花，係輕咁樣有少少桂花味，所以咧就特別香。裡面一點點嗰啲咧就係桂花啦。脆皮鮮蝦紅米腸一份咧係有6件㗎，份量都幾大喎，仲配咗一個西蘭花做裝飾添。咁佢紅米腸咧係比較有光澤㗎，配咗2種醬汁，分別咧就係花生醬同埋豉油啦。但係個花生醬咧就比較稀咯，係我見過最稀嘅花生醬，顏色好淺啊。咁我哋試一試個紅米腸啊。一般咧紅米腸咧冇咁靚嘅，啞色啲嘅喎，試一試個味道咯。先試原味嘅。食落去冇問題喎。係咪我預期放得太低啊？我覺得呢度啲點心比想象中好好多喎，真係比好多茶樓味喎。佢脆嗰層咧係真係非常之脆嘅，外邊嘅腸咧可能稍為軟咗少少啦，但係入邊嘅蝦咧爽口彈牙，鮮甜多汁，所以係可以挽救一切嘅。
不過食落咧會覺得調味稍微鹹咗少少啦，咁啊就要點翻個花生醬，就應該可以達到更加好嘅平衡度啦。加咗粟米嘅紅米腸真係第一次食到咋，唔會覺得唔夾嘅，而且有種清甜都幾好啊。確實係點完花生醬之後咧，可以溝起翻佢嗰個鹹味啊，將個平衡度咧達得比較好啊。咁樣咧，呢份紅米腸我覺得係已經比好多茶樓嘅好食噶啦。而家係起碼有個中上少少嘅水平噶啦，介紹埋落去啊，有驚喜喎，先至人均39蚊啫喎。呢種紅米腸中間黃色嗰層咧係叫做越南米網啊，係脆嘅口感㗎。咁佢呢種腸咧睇起身係比較複雜嘅，做起身咧係比較簡單嘅，所以依家咧就好流行。而且咧有幾種唔同嘅口感，外邊嘅腸層咧係軟嘅，有少少煙韌；黃色嗰層咧就脆嘅。而入邊嘅蝦肉咧就梗係鮮甜又脆啊，係肉嘅爽口啊。咁佢呢個咧仲加咗少少嘅粟米粒落去啊，增加咗另外一個脆嘅口感啊。呢份咧係幾好食㗎。至尊蠔汁叉燒包一份咧係有4個嘅，4個都有裂口嘅喎，而且裂得都唔同樣，有少少手工製嘅感覺嘅。我睇睇呢個叉燒包嘅質量啦，係真係易手㗎，咁樣嘅，下面有張紙嘅，好多包鋪咧都係有呢張紙嘅，食嗰陣時記得搣咗佢，睇睇餡多唔多先，手感都幾柔軟喎，餡都可以啦，呢個比例唔錯啦。咁咧呢包咧係比較鬆軟嘅，手感唔差，試一試個味道啦。咁睇咧呢叉燒都唔肥㗎，期待味道。跟住放咗喺塊皮櫃嗰度，仲要最高嗰層2大箱。我阿媽就鬧鬼我。個包質感幾好。我都唔知係咩嚟嘅。但係叉燒汁嘅調味咧，我覺得偏甜咗少少咯。總體嚟講比較普通啦，不過都可以噶啦，性價比高啊嘛，先圍到39蚊人均4款點心啦，有風景睇有得玩喎，就調味甜咗少少咯。不過總體嚟講，今次出品真係超越預期㗎啦。我哋試過搭巴士遊廣州食點心啦，又試過而家坐船食點心遊廣州珠江啦，咁啊兩種唔同嘅遊玩方式咧，有唔同嘅感覺。相對嚟講啊計埋價錢，我覺得遊船性價比係高好多㗎，巴士嗰度係人均100幾蚊啊！我哋依家咧就開船啦，呢度就係白鵝潭藝術中心碼頭。咁呢啲咧就係遊船啦，而其實左邊咧就係水上公交嗰個碼頭啊，就係平時搭船去黃沙碼頭嘅，唔係2蚊雞一次嘅啫。依家廣州咧呢種水上公交嘅線路咧就得返2條。喺三館係咩隔離咧？呢片紅磚屋咧係八和會館區域，咁係依家芳村嘅創意園，咁有好多好新式嘅餐廳啊，或者係科技公司嘅辦公室咧都會開喺呢度㗎，可以逛一逛㗎，幾多小店幾過癮㗎。咁呢邊咧仲喺完善中，所以好多嘢咧都起緊嘅。呢度咧係諗住打造成大灣區嘅新嘅 CBD，唔知會唔會成功啦？嗰座紅色嘅建築咧係而家起緊嘅新嘅太古項目。咁我哋睇嘅咧係芳村呢邊嘅景色，夜江嘅對面嗰邊咧就太古倉㗎啦。兩個咧係有對應㗎，都係太古。一陣間咧我哋就會睇一睇對面嘅。呢度咧話會進駐4大高端品牌㗎，分別係 L 字頭㗎啦、H 字頭㗎啦，同埋 C 字頭啊、G 字頭嗰啲啊。期待佢嘅開業啦，規模咧係比較大嘅，好多棟唔同嘅建築啊。呢度仲有好多紀念品賣㗎，都係全運會相關嘅產品啊！好多熊貓造型同埋嗰個吉祥物。呢度係3樓甲板層啊，不過坐室外嘅位置真係好曬好熱啊！見到一個海北洋波嘅牌樓啊，呢個呢係仿照南海神廟嘅海北洋波牌樓做嘅。之前我哋去拍菠蘿蛋就拍過原版啦。由菠蘿娶老婆，有興趣嘅觀眾可以睇下呢期影片喎。紅色嘅嗰條咧就係帆啊，佢其實咧係可以動起身噶，不過動咗起身就過唔到橋噶啦。船上邊甲板呢度咧仲有好多裝飾噶，例如呢啲炮啊，呢度咧仲有個黃包車噶，唔通喺甲板上面拉車仔咁可愛，都幾有技術喎，條路好窄啊。南海神號上邊嘅呢啲遮咧係叫做羅傘，係有祈福嘅意思噶，保佑部署唔好沉唔好翻，平平安安翻屋企。我哋依家咧就已經駛過咗鶴洞大橋啦。呢個咧係甲板上邊嘅風景啊。我覺得咧遊船係比遊車穩一啲嘅，起碼嗰種挫嘅感覺啊冇明顯啦。
我哋依家咧睇緊嘅呢邊咧就係學洞啊，同以前咧係有好大嘅變化㗎。以前呢度咧就係廣船，依家咧就係廣船濱海公園，有好多新項目咧仲喺度起緊㗎。後邊起好咗嗰邊咧就係廣鋼新城啦，就快去到學洞區域嘅盡頭啦。有一個綠色嘅小島，有好多水鳥啊。江中間嘅呢個島咧，其實係車歪炮台嘅位置啊。咁啊，依家遊住船咧就可以近距離睇睇啦。唔好睇呢度咧，好似冇咩高樓大廈嘅，但係你睇睇最左邊呢度係有好大面積嘅一座建築㗎。佢咧係健康方舟啊，亦即係我哋而家稱之為嘅醫藥港啊。係諗住睇到咗一德路做出嚟嘅一個大型商場，就係賣海味乾貨嘅，仲有藥材啊、山珍嗰啲嘅。醫藥港嘅再左邊呢，就係新嘅黃沙水產中心啦。不過就咁睇咧，好似唔係好明顯咯。其實已經開咗業㗎啦，8月8號就開始正式試營業㗎啦。咁呢邊嘅唯一美食咧，就係華哥豬精品啦。我哋呢期影片都有介紹過啊，有興趣嘅可以睇睇喎。你睇睇前邊嘅呢條啊，係鴉髻沙大橋啊。喺呢個位置，我哋就會掉頭㗎啦。成個船程咧，大概係45分鐘。其實上次拍完天字碼頭之後咧，冇幾耐就決定咗要拍水上茶居㗎啦。但係咧，差唔多每個星期啊，我都會有訂呢部船㗎。但係次次一訂啦，就發暴雨警報，或者係嗰日就即刻落雨啊，嚇到我全部都取消晒啊！今次都係啊，我琴日下晝訂㗎，6點鐘左右，一訂完就有黃色暴雨警報啦。預計咧係有颱風嚟。我諗唔會有咁巧嘅，所以咧就冇取消到，堅持咗落嚟。終於今日就成功填坑啦！黃色暴雨警報咧雖然就未取消，但係咧今日係冇落雨嘅，就係能見度差啲咯，睇唔到廣州塔。本身呢個方向咧係應該睇到廣州塔㗎。咁船嘅左邊咧其實就係海珠區，而右邊咧係依家嘅新荔灣區，其實咧就係以前嘅芳村區啊。呢邊咧以前就唔值錢，但係依家咧江景房都係要5萬以上一方嘅，係咪？呢萬沒有想到咧。海珠區嗰邊咧就有比較多嘅老建築啦，而且係比較特徵性嘅老建築啊，例如嗰條煙通啊。呢個咧係廣紙歷史公園啊，以前呢度咧就係廣州紙廠，仲有冇大家記憶中嘅樣咧？佢咧係廣州造紙廠嘅舊廠房啊。咁係而家後生仔跑酷嘅聖地啊！仲有好多人咧中意喺度玩穿越機㗎，係有好多塗鴉㗎，幾咁受年輕人歡迎啦，留低咗好多年輕嘅足跡啊！依家睇翻個廠房咧，都係覺得好型㗎，好有歷史感啊！咁附近咧仲喺度起緊㗎，有好多嘅新樓啊！呢邊嘅江景房咧係要7萬蚊左右一方嘅。點解推平咗咁多未起咧？係因為仲未做好規劃啊！徵收完之後咧，一段時間都係會成為公園嘅。之後規劃好晒啦，先至一次過起，就避免咗以前嗰種爛尾情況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已經返航緊㗎啦，前面就係學洞大橋啦。咁呢度除咗廣州造紙廠舊址之外咧，右邊呢度咧其實就係藍石頭監獄嘅遺址啊。呢度咧係一個公交車總站嚟㗎，依家咧就變成咗藍石200創意園啦。廣州嘅創意園咧都係呢舊建築再利用，所以咧就會有一種獨特嘅韻味嘅。有啲會攞嚟做辦公室，有啲咧就會自己開店。但係發展成點咧都話唔埋㗎，好似曾經好紅嘅紅磚廠啊，而家就係廢棄咗、封閉咗㗎啦。咁依家呢度咧係水景碼頭，呢邊咧係真係有好多好多嘅廠房㗎，曾經而家都廢棄咗咯。但係逢係前面見到呢啲臨水嘅，以前會有間屋仔咁嘅嘢咧，其實係俾啲船開入去㗎。依家廢棄咗咧，就俾啲後生仔利用成為咗各種用途啦。呢一條咧就係學洞大橋啦，到依家都仲係好繁忙嘅橋啊。咁我哋依家咧即將穿過佢啦。如果凍起咗支帆咧，帆太高啦，就會穿唔過，所以一定要擺低支帆嘅。冇計啦，珠江係有好多條橋㗎，唔係條條都識中間打開㗎。我始終覺得咧，遊船係好玩過遊車河嘅。遊車河你冇得落去，遊船你可以嚟甲板呢度吹吹風。只要唔係太曬嘅時候咧，係好舒服㗎。睇睇兩岸嘅風景更加自由。真光咧就係呢頭啦，大家揾唔揾到真光學洞校區嘅少少嘅蹤跡咧？
我見到啦，綠色屋頂嗰度啊，原來喺咁多高樓之中咧，都留翻條罅，可以俾我見到真光嘅幾隻字啊！見唔見到啊？正前方綠色屋頂嗰個啊，真光嘅學董校區啦。隔離咧就係培英，不過依家嘅培英咧就係屬於白雲區㗎。雖然佢係身處荔灣，但係呢學生咧係白雲㗎，好神奇啊！咁呢度咧都係一個碼頭嘅，但係就唔係我哋呢啲平時搭水上巴士啊，或者係水上茶居嘅碼頭，係作為珠江夜遊嘅碼頭。佢咧就係白學董碼頭啦。學董依家咧真係變化太大啦。嗱，前面起緊嗰度咧，左邊就係我哋之前提到過嘅太古新項目啦，而右邊對應嘅咧就係太古倉啦。呢度咧有個建築群，外形咧好靚㗎，佢咧叫做天鵝灣，價值8萬蚊一方。咁呢邊嘅元江樓咧，其實都幾值錢下㗎，因為佢哋係睇到春節嗰個煙花匯演㗎。左手邊呢個咧就係太古倉碼頭啦。太古倉碼頭依家咧係進入咗2期嘅重新打造啊！我哋喺呢期影片嗰時咧都有講過㗎啦。依家太古倉碼頭咧係作為酒吧街嘅。我哋呢期影片咧就有試過夜遊太古倉，仲食咗好好味嘅燒鵝啊！有興趣嘅可以睇睇喎。呢邊咧係海珠區，係早期嘅住宅區，有好多咧都係住宅樓盤。咁除咗我哋上次食嘅燒鵝之外咧，最左邊紅色嘅嗰個建築咧就係唐苑酒家啦。唐苑酒家就係以前流發湖白宮嘅嗰一間啊。咁我哋咧都喺佢嗰度飲過茶㗎，出品唔錯㗎喎。有興趣嘅話可以睇睇呢期影片喎，可以睇到一線光景啊！廣州已經入咗秋啦，氣温冇咗咁高，遊船河吹江風，好寫意啊！見唔見我哋前邊好標誌性嘅一座白色建築咧？佢就係白天鵝賓館啦。咁我哋都試過白天鵝賓館嘅2間餐廳啦。分別咧就係玉堂春暖同埋雲屠府啊！有興趣嘅可以睇呢2期影片喎，出品都係唔錯㗎，而且咧可以睇到呢個江景㗎。雖然玉堂春暖就包間先睇到，沿途係有好多碼頭㗎，例如呢個永興街碼頭啊，佢前面咧都係有停呢種遊船嘅船㗎。不過呢部咧就特別可愛，係 Miffy 造型㗎。呢度咧就係洲頭咀公園啦，而後邊嗰個樓盤咧就係天譽半島啦。之前咧都講過啦，佢係可以睇到春節嘅煙花匯演㗎。嗰陣時咧就話係要買到10萬蚊一方嘅，不過依家咧樓價真係有鬆動啊，得返7萬蚊一方咋，打咗個折。唔知樓市嘅走向會係點啊？我哋依家咧越嚟越靠近白天鵝賓館啦，就快到我哋航線嘅終點啦。我哋就落返去攤攤空調，執嘢先。船嘅負一層底艙咧有海上絲路博物館嘅，咁我哋睇睇個博物館啦。兩邊都係入口。呢個水上茶居南海神號店咧，竟然係3星餐廳喎。呢個博物館內容真係好簡短啊！就呢2張相之後就係用餐區域啦，冇啦。原來喺呢度落去，好彩服務員一見到我哋話就姐，佢就話唔係啊，前邊仲有㗎。好，落到嚟啦，係一個好安靜嘅區域啊，空調好猛，好涼爽啊。佢咧係會好詳細、好仔細咁樣介紹咗呢個仿古船打造嘅原因啦、過程啦。古船愛好者咧就可以睇睇啦，有好多唔同嘅古船啊。哥德堡號咧係咁嘅樣嘅，仲展示咗好多水上絲綢之路相關嘅嘢嘅，同埋當年水上絲綢之路行嘅航線嘅，例如13巷啊，開到去長洲黃埔關，之後會途經各種炮台啊，之後去到澳門十字門。呢張圖係叫做清代水師營官兵駐防圖。另外一邊都係展示咗各種古船㗎。啲模型全部都做得好精美啊！連海盜船都有喎，Jackie 船長喺咪上面㗎？冇整喎，得船冇人嘅。我哋而家坐緊嘅咧就係呢一部啦，《南海神號廣州日報》啊。咁其實凍起咗支帆之後咧係咁嘅樣嘅，係咪好架勢堂咧？但係依家只需要人均39蚊就可以過嚟又食又玩又睇風景啦。仲有慶祝哥德堡號重返中國嘅一個茶葉啊，呢個茶磚嚟㗎，係普洱茶嚟㗎。可惜啊，冇得飲啊，如果我都想試一試。其實哥德堡號咧係已經沉咗㗎啦，重返中國嘅嗰一步咧都只不過係仿造嘅啫，係一個儀式感咯。但係真係好有歷史意義啊！仲有好多13巷嘅簡介啊，以前嘅歷史時刻，有啲係相，有啲係繪畫。仲有重要人物嘅介紹，
呢個咧就係潘振成啦，我哋以前咧就詳細介紹過，佢嘅舊居咧都有詳細介紹㗎，有興趣嘅可以睇呢期影片喎。當時咧係13行嘅大佬嚟㗎，有錢到係世界首富嘅程度。呢個咧係哥德堡號貨物裝運圖，船艙嘅最底層咧就會用重嘅貨物嚟作為壓艙物，咁之後咧就會根據瓷器嘅大小尺寸放喺船底中心嘅位置嘅。之後咧就為咗平衡，就會將啲絲綢啊、茶葉、山姜、香料咧放喺船艙上層嘅位置嘅，而且係要做好呢個防水嘅保護㗎。依家我哋咧就停靠咗第一個終點站啦，係黃沙碼頭，都可以落嘅，佢冇限制你喺邊度上邊度落㗎。右邊呢個咧就係白天鵝賓館啦。珠江依家環境咧其實真係改善咗好多㗎，如果唔係靠江邊嘅呢啲樹上面，點會有咁多水鳥啊？隻隻都好生猛、好大隻㗎。人與自然嘅平衡喺廣州睇嚟已經實現咗啦，環境好咗好多啊！對面呢，就係我哋嘅終點站三館合一啦。三館合一嘅旁邊呢，係立白中心，而再旁邊呢，就係一個起緊嘅好大型嘅商場啊！佢呢係萬象城啊！預計呢，下年就可以同大家見面㗎啦，規模係非常之龐大㗎。所以以後呢，話唔定芳村區會成為大家嘅旅遊中心㗎。我哋已經提前進行咗咁多集嘅美食介紹啦，到時有需要過嚟玩嘅話，可以提前睇一睇我哋嘅影片喎，預習定邊啲好嘢食。我哋依家咧就翻到嚟白鵝潭藝術中心碼頭啦，玩咗足足2個鐘咁滯啊！碼頭依家咧係做緊一個暑期展覽嘅，所以就有好多大熊貓嘅裝飾啊！遊完船河落船咯〜注意安全，要行過呢個橋啊！就翻到嚟白鵝潭藝術中心碼頭啦。依家咧就遊船河結束啦，玩咗足足2個鐘啊！先人5均39蚊呢個水上茶居真係性價比好高啊！出品咧係比預期中好好多㗎，比好多茶樓都好添啊！特別適合依家嘅天氣啊，冇咁曬冇咁熱，可以慢慢食完點心之後同朋友去甲板度睇下風景，吹吹風，指點江山，影影相，好寫意㗎！咁我哋今次遊嘅咧係西關航段，如果對天河航段有興趣嘅，記得留言話我知喎，我拍俾大家睇啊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中意我嘅影片想食地道粵菜嘅就記得關注頻道啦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！